喂，而家咧持續咧，啲網民咧都係會話大埔啲災民咧係貪得無厭嘅。例如咧就係咧，Tyson Yoshi 之前咧就捐咗100萬電器出嚟咁樣，咁有啲災民去領取嘅時候就話冇電器喎，淨係得家具，咁我咪出鋪投訴咯。結果大家都係圍剿嗰啲災民就係話：喂，人哋肯捐嘢就已經好好啦咁樣。咁但係人哋真係要電器，唔係要張床啊嘛。咁佢要抽濕機，你俾張床佢真係熱到㗎。你咁樣都話你貪得無厭。好啦，咁可以想象啦，嚟緊嗰個安置方案咧都係咁樣，因為貪得無厭已經成為咗一個潮語啦。咁你嚟緊嗰個安置方案咧，就而家政府咧就想話就咁俾錢佢，就賠翻佢。咁你未補地價嘅就6000蚊，補地價8000蚊尺咁樣，咁你自己去買啦咁樣。咁但係6000蚊尺咩都買唔到喎，亦都可以預想到啦。到時啲人就會講啦，咁你未補地價啊嘛，你貪得無厭。就算8000蚊都買唔到㗎，咁你貪得無厭咯。買唔到同區嘅，咁你貪得無厭咯咁樣。咁只要有網民呢個貪得無厭嘅免死金牌俾咗政府，咁我諗政府嚟緊嗰個安置方案都唔係好難搞啫。